大家好，我係關太太啊。我覺得咧係唔關年齡事嘅，不過咧我近期咧個膝頭哥同埋啲關節咧係有啲痛嘅，拉筋咧都唔係好舒緩到，咁所以咧我就靜靜雞拉埋椰子陪我去試下呢一個 Pilates。我聽講話咧可以舒緩痛症嘅，嘻嘻。同埋咧我個人比較怕醜㗎，加上咧我學嘢係好慢啦，同埋我諗嘢都好慢嘅人嚟㗎。所以我真係好鍾意蘇蘇呢一個1對1服務，我淨係面對老師一個人就唔使咁緊張咯。老師好細心，同埋都俾我好有信心，我可以慢慢學。仲有椰子陪住我，我就真係安心好多。今次係我第一次做運動治療，我嘅體驗真係好好㗎。我嘅自我發現係原來我平時用肌肉嘅位置同埋行路嘅姿勢好多都係唔啱㗎。經過老師指導，我話俾我知道用邊一個肌肉去發力，我覺得我自己同我嘅身體呢重新連結返咁啊！聽落雖然有少少奇怪，但係呢，我覺得自己個身體原來係存在嘅，黐線！如果你都想揾返你自己個身體，文字內容嗰度有蘇蘇嘅聯繫㗎。同埋呢，我今次做完 Pilates 之後呢，我真係瞓得超好咯。好開心可以同你哋分享我嘅體驗啊！如果你有朋友受痛症困擾，介紹俾佢哋啦〜